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嚟咗瑞典 Sweden 嘅 City Centre 噶啦。琴晚我哋喺一個機場嘅酒店過夜嘅。咁過夜之後，今朝食完早餐，咁啊買少少嘢，做下 test refund，咁樣都玩咗10粒鐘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搭巴士離開機場酒店。咁離開咗之後呢，就嚟到 City Centre 落車啦。其實可以搭機鐵嘅應該，不過我哋揀咗巴士。anyways 啦，咁就嚟咗，咁好啦，影一影個環境先啦。咁喺條路中心可能繁華，呢度已經係嗰個車站好靚啦。咁樣呢個頭先個火車站我估，我哋唔係喺呢度落車嘅，我哋喺另一個地方喺個巴士站嗰度落車，大概係呢個方向行過嚟啦。咁呢度有間麥記咁樣，拎姐嘅 No.1 Favorite 咁啊，咁就。我哋呢間酒店就叫做 Scandic Continental， 咁就我哋而家就住12樓咯。拎姐就話係呢度有個 Scandic 個字喺上部。拎姐就話我哋其實就未夠鐘 check in 嘅，即係而家2點鐘左右。個酒店就話我哋要4點先可以 check in， 咁就話你可以加錢啦，師傅咁樣咁啊。好啦，加錢啦！加錢就住高啲，又可以 check in， 好爽啊！咁樣 OK， 咁我哋就接受佢嘅推薦咁樣，咁我哋就加錢，唔知加咗幾錢喎，玲姐。咁啊，去尋找玲姐的故事啦！咁咧都 OK 嘅呢間，即係好近火車站其實，巴士站就都唔係遠。咁啊酒店啦，裏邊嘅環境係咁樣。咁啊頭先 check in 個 area， 我見到有啲人咧係大嚿嘅呢度 check in 個 area 啦。咁有啲人喺度 hea 緊啦，咁啊。咁我都好 nice 啊，都摩登嘅個感覺。跟住就搭 lift 咧佢分層嘅。咁啊呢度有啲簡單嘅小點買下啦，跟住就呢度咧。就搭啲上去啦 ，OK， 跟住就meeting rooms 先，上去 12th floor， 一陣間我用翻個時卡，因為呢度得意喎。好多嘢睇，好多人玩呢個，即係似乎呢度係好盛行做呢啲 chess 嘅 tournament。頭先我喺樓下大堂咧都見到佢話會有啲 chess 嘅 tournament。好啦，我哋咧要用翻我哋嘅時卡啦呢度。先我哋去呢度，再上去。其實有4部 lift， 但係有3部係 working， 有一部係整緊嘅。我哋去12樓啊，1203。Yes， 非常成功，比起上次。咦，有啲暗喎呢度。好，到站。哇！睇下呢個 view 幾好。而家係晏晝嘅時間，2、3點啦，唔錯啊個 view。瑞典成個感覺俾我都係摩登個挪威。芬蘭就又係啦，即係可能嗰兩個地方都係咁少人啲。OK， 得到啦，1203，你去試下先。
Yes， 成功爭取。好，玲姐打個招呼先啦。Hi，而家已經去到斯德哥爾摩。咦？呢度又係背乾咯喎，不如你過嚟掉翻轉啦。你掉轉面向個窗係啦。而家呢度係斯德哥爾摩，我哋喺中央火車站對面嘅酒店 Scandic Continental 酒店，嗰邊好靚啊！我哋加 Scandinavian， 即係如果嗰個字就即係個北歐嗰三個國家 Scandic 啦，總之就講咗個啦 Scandic Continental。係，咁我哋咧就因為想2點鐘就 check in， 同埋係啦，咁就加咗每晚250蚊克朗，瑞典克朗 upgrade。係咯 ，tax return 幫到我哋啊！幫到啊？點幫唔到錢啊嘛？少少咯，推到100。咁型嘅，同埋你高咗嘛？佢話呢個。啊，係啊，最高嗰層咯。呢度係12樓。頭先都望過下個景嘅，即係呢度。係啦，同埋有免費小食，陣間可以去巴度試下。免費小食咁好，即係加錢有免費小食嘅。唔知本身有定係加咗錢先有啦。係。咁就 upgrade 咗 premium 房啦，原本我哋係 standard 房嘅。係，即係叫大間啲。係咯。但係老實講，呢度啲 size 似乎細啲啊，即係相比挪威同埋芬蘭咁樣。咁呢度你見啲樓都密好多啦，挪威嗰啲疏咁遠，呢個 city 啲啊嘛。呢個電視開唔開到啊？未玩。開到嘅應該。你好中意睇電視，你成日都要開電視。因為頭先嗰個我哋。